唔係我唔好。如果你俾人拒絕，唔係因為你唔好，係因為你兩個唔夾，對方唔中意你就係唔中意你，唔係因為你唔好，佢就係唔中意你啫嘛，有乜所謂啫？你都有好多唔中意嘅人。我個 logically 我係 get 呢個，我會自己咁同自己講嘅，但我未內化到呢樣嘢。不過其實我覺得通常係嗰個人如果真係 reject 咗我嘅話，我就會即刻調節到咯。但係有時候佢哋係唔會直接 reject 你。哦，慢慢嚟。呢種狀態我就會內耗咯。咁你心地壞咯，個人唔得，唔可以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係有啲係即係佢直接講完咧，其實我係會我會好快調節到咯。即係我都覺得人哋直接講咗，咁我就會理解到咯。但係有啲就係似是而非嗰種，我就反而唔調遠可能當你係兵咯，或者備胎。所以我就完咗咯呢啲關係。好多時我覺得當你 question 緊，即係除非你直接問啊。當你係咁 question 緊對方係咪中意我定唔中意我，就唔係咯。你要去問咯，係如果要你估嘅話就唔係咯。如果你直接去問咧，佢都係左右迴避咧，即係佢唔中意你。當你已經唔係去到唔係一開始暗戀對方或者咁樣嘅一種狀態，而係你哋兩個已經有見面啊，有任何好似情侶會做嘅嘢，跟住你哋做咗一啲啦，但係你哋真係未去到一個 commitment 嘅狀態嘅時候，你就落一個決定咯。你要唔要去問，直接去問佢。當你直接去問佢之後，佢仍然係一種好似是非嘅狀態咧。唔使懷疑，佢就係唔中意你。